喎。嚇？冇感覺嘅。有起嚟喎。哇！起晒嚟喎。筋。頭先忘記咗。忘記嗰個緊張啊！啱啱喺度睇喎。陣間我影。你大個頭。你好牛嘅呢啲佢唔驚嘅，佢知道你同佢搞嘅。你俾一擺服啊！手冇嚟。老闆，我撞到你啊！你知道我呢個手我哋幾大？一巴你會暈咗嘅。喊喎！冇喊。書唔可以讀啊！包你再嚟一次，師傅，我影低。錄啊！我錄低喎。係咪跟實你條腰骨落嘅？你講係咪撳實你嗰條腰骨邊皮落？啊？係咪？哇！如果我快咧就咁樣，哇！係咪撳實你條骨嘅而家？你一晒咗啦。揾埋啲嘢唔識嘅，我講揾人打唔識嘅。呢條啊！哇！我仲買咗筆啦。你啊，佢嚟啊！聽日喺嗰度睇。真係咁嗌得？我同你通一通條腰骨。睇你哋我好實啦，我知道，我同你通一通嘅啫。你兩個腳唔腰痛嘛？腳趾有痛冇？腰痛係，正話我練咁大力腰痛係。我一通咗你條腰骨佢就痛啦。你冇知覺咗，你痛到嗰條腰骨掹到你啊！冇知覺咗你。要咩？冇親我睇到你。攞上嚟。喐冇咩力真係。係咯，條筋掹實，條筋拎上嚟。嗱，我積咗啲擠上嚟。大檸檬。唔錯，係腰骨嘅事嘅啫，上咗頭頸咗。我而家同你通一通嗰條腰骨。你叫我同你整腰骨，我就同你整腰骨。不過你係坐穩啲㗎啦。我準備。我教你開心。痛人啊阿媽啦。我整一部分啫。我都覺得痛啊，坐呢度。唉，係啊，就講啦。哎呦！我部分啫，都未同你做腰骨啫。哎呦！哇！呢個痛啊！棍嘅，有部嘢做得幾好啫。咩叫啦？呢個痛啊！頭先嗰條牛啊，斬咗啊，叫走啊！我搞佢一條啊，喺腰骨。